Hello，歡迎收睇95年香港女生週末日常。中午打算喺屋企附近食個 lunch 先，好中意食佢哋呢個茄汁焗豬飯。今日嘅行程呢，就打算去尖沙咀嗰邊行下，今日天氣都幾好。大家有冇去呢個 Chiikawa 嘅限定店啊？我就去咗樓上 Martin Kim 嗰度睇下啲衫同埋袋，最近好紅啊！呢個牌子真係。今日嘅主要任務呢，其實係嚟睇 Uniqlo 同 Mofusang 嘅聯乘，每款都好 Q 啊，糾結緊要邊兩款。最後呢，就揀咗一個白色底藍色字嘅，同埋灰色嘅。見到佢哋廣告隻狗仔好似查查。好啦，之後呢，就去咗海港城睇呢個漫畫展。我發覺自己真係好中意睇一啲 artist 嘅原創手稿啊。之後呢，就諗住去 Zara 度行下，竟然有睇啱嘢啊！睇中咗呢條 One Piece 嘅裙，考慮緊買唔買呢件大領嘅白色恤衫，幾 Q。而家香港正式入夏啦，喺室外行得耐真係會流汗。夜晚呢，就嚟食呢間 book mark 咗好耐嘅 cafe，咁啱佢出咗個 dinner set 啊，就嚟試下。好中意佢呢個柚子醬沙律啊，好 fresh。呢個係蟹肉牛油果多士，好足料啊。main dish 呢，我就嗌咗個5成熟嘅牛扒，肉味好濃啦，同埋佢都煎得幾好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。